得訂閱 channel like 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小朋友啊！我今日介紹地鐵，呢度係我條野嚟方向，往黃埔方向貓嘅。咁你而家出發去咩地方啊？鑽石山，我哋而家去咁鑽石山有咩玩㗎？波波池、好，咁下個站係咩站啊？九龍塘、跟住咧，樂富、跟住咧，黃大仙、鑽石山。九龍塘，你去嘟啦。跟住講，哇！真係開心到跳舞，跟住即場喺度跳舞。咁得意啊！去邊度玩啊？我哋去呢度啊！係啊。你而家係幾多 cm 啊？100 cm 喎，好嘢！我哋而家準100 cm 咧，可唔可以入去啊？可以入去啊。100 cm 啊！係啊。我呢個。小心啊！你去波波池嗰度啊！好啊！係咁慢㗎？係啊，咁樣碌佢啦，係咪唔夠力㗎佢？應該係。得唔得啊？加油！加油！爸爸，你幫我哋錄啊！叫我錄住咁我哋去上面望。哇！哇！細佬幫手推啊！好，下一個啦，到下一個啦，好。哇！咁樣嘅，好，繼續過去，繼續過去交通。喂 BB， 等一陣，我哋。好好玩啊！你望住媽咪講啊！你望住媽咪講嚇，好好玩啊！嗰個上輪梯。我哋再上多一次好唔好？好。誒，停一停先啦，最落喺呢個位停一停，係咪呢個嘢可以搬落去㗎？好，停，我哋試下先，拉呢個掣啊，拉呢個掣，唔係啊，拉呢個掣係咪呢個嘢可以搬落去㗎？可唔可以㗎？哦，冇
冇㗎喎，佢冇得搬去。